個位真係好唔舒服㗎嘛？我都爭住上去嘅，舒服咩？冷氣吹住咯，唔怕有冷氣病。嗱，準備啦，毛毛準備跳上去最舒服嘅位，跳未啊？跳咗上去啦！耶！上面嘅位都好舒服嘅，果然識彈，做貓果然識彈啊！樓下嗰個，哇，擘大隻眼，樓上嗰個，好舒服。樓下嗰個，樓上嗰個，樓下嗰個，樓上嗰個，好啦，你哋共存啦。